Hello， 我係 Ellie， 今日嚟到天賦海灣二期盈苑同大家參觀一個單位。呢一個單位咧實用面積1522尺，係一個4房雙套嘅開積嚟嘅。我哋而家即刻去望下先。咁我而家咧就係身處喺單位嘅一個客飯廳位置啦。咁呢個客飯廳咧有成4米乘以8.6米嘅，非常之寬闊啊。咁而呢一邊咧仲會自帶一個自己嘅私人電梯大堂嘅，咁所以私隱度嗰度咧又再加分啦。好，咁我哋再望下先，呢一個單位咧嘅景觀係望翻屋苑嘅內園泳池景嘅。不過而家咧，我哋成個屋苑就做緊一個外牆嘅維修啦。不過呢度都係望翻東北同埋內園個泳池景嘅。好啦，我哋再望下呢個飯廳入邊嘅廚房位置先。廚房咧就係一個 L 型嘅工作台面啦，配備就係本身發展商交樓標準嘅一啲設備啊、爐具啊咁樣嘅。呢一度入邊工作露台位置，再行入少少就會係個工人套房。另外呢一邊咧就係工人姐姐嘅自己私家嘅出入口啦。呢個單位咧做4房雙套嘅間隔，呢邊左邊就會係第一間嘅套房。呢間套房咧就長方形啦，望翻同一個景觀就係廳個景觀。雙人床擺到呢邊，仲可以擺到一個並排高身嘅到頂衣櫃嘅。另外就會係浴室嘅位置。咁呢個浴室咧就係浴缸嘅設計嘅。好啦，另外3間房就會喺另外呢一邊嘅。好，我哋再望下呢度第2間嘅睡房。都係非常之方正嘅，望翻都係內園嘅景觀啦。呢邊咧就會係第3間嘅睡房，旁邊呢度就會有個客廁嘅位置。咁呢個都係浴缸嘅設計。好啦，最後主人房咧就長方形啦，呢度擺到雙人床之後3邊落床啦。另外呢邊可以做翻個衣帽間嘅位置嘅。就夠晒位，譬如擺梳妝台啊、衣櫃都可以。咁再行入少少咧，呢度就會有個主人房嘅浴室位，咁就做咗個雙洗手盆啦。另外呢度就有浴缸同埋淋浴間，就做咗個乾濕分離嘅，非常之大嘅浴室。咁呢個單位咧，而家目前咧就係放租加埋放賣嘅。咁如果你哋都對盈苑嘅單位有興趣咧，可以隨時聯絡Ellie諮詢或者睇樓啊。拜拜。